咁其實我哋喺前線嗰度呢，都係感覺到好多時呢，都係要靠嗰個業主自己願意開門先入到去，因為好多時食環前線俾我哋感覺上都未必話會好主動嚟去申請一個法庭嘅一個命令入去啦。咁樣或者係即使申請都好，可能嗰個時間都要好耐啊。咁所以想請問局方呢，喺過去其實試過幾多次係申請呢一啲法庭嘅命令嚟去入屋啦？咁而由嗰個即係求助者提出呢個求助，去到呢個真係入到屋，通常嚟講法係要幾多時間嘅呢？咁會唔會係透過今次嘅修例，亦都係讓到呢一個成個程序係可以簡化得到呢？唔該晒。好，請副秘書長。好多謝主席，多謝梁議員嘅意見啦。咁我呢度喺度提供翻一啲資料啦。我哋咧就會係一般嚟講咧，如果嗰個垃圾屋嘅情況係真係會構成一個好即係要時我哋去政府處理嘅，即係一啲調停啊、一啲協助咧，都勸唔到嗰位當事人俾我哋開門入去作出一個跨部門嘅清潔嘅時候咧，咁我哋就係會首先會發出一啲移准入處所通知書啦。咁跟住如果佢都唔肯俾我哋入去咧，咁我哋咧就會發出一個擬申請准入處所嘅手令通知書嘅。咁喺2023年咧，我哋係發出咗7張，喺2022年咧發出咗11張咁樣。咁一般嚟講咧，我哋即係話俾佢聽咧，我哋會去法庭㗎啦，咁樣即係呢一個通知書咧就通知嗰個屋主啦，就話我哋會去法庭㗎啦咁。咁一般嚟講咧，嗰啲屋主如果知道我哋會去法庭咧，有時咧都會改變主意咧，就俾我哋入嘅。咁但係如果一啲結果都唔俾嘅，咁啊法庭咧都有判到呢啲手令嘅咧，喺2022年咧係有1宗，喺2023年咧係有3宗嘅。而已執行嘅手令嘅處所令咧，即係執行咗啦，法庭判咗出嚟，而我哋有執行到咧，喺2023年咧都係3宗嘅咁樣嚇。咁而至於進行跨部門聯合處理單位內嘅雜物移走嘅數量咧，喺2023年咧就有5宗嚇。咁變咗咧，我哋而家係有個機制係處理一啲真係比較嚴重啲嘅個案，而係我哋係真係可以入到屋去清潔嘅。我想請問成個時間通常過去嚟講法啦，譬如每年2、3宗、3、4宗，係要幾長時間㗎 process 嘅話？呢一個咧就真係多謝主席，多謝梁議員嘅意見。我呢個咧就真係難講啲，因為咧頭先陳議員都提過佢俾夫嗰個個案，其實反反覆覆嚇，咁變咗咧就都好難講每個情況嗰個個案係點嚇，咁所以我哋手頭上咧就冇呢個嘅統計數字啦。咁但係我哋一般嚟講咧對待垃圾屋嗰個處理情況咧，我哋都希望用一啲比較務實同埋體恤嘅方式去處理咯嚇。最後想問一問有冇方法係可以透過今次修例咧嚟去簡化啲呢？因為我諗講緊係以年計啦，咁可唔可以簡化一啲？因為其實嗰個過程裏邊，周邊嘅鄰居都係好受到困擾。係，多謝主席，多謝梁議員嘅意見，係同意嘅。我哋成個心呢，成個嗰個初心啊，改例呢次修訂條例嘅初心，就係希望可以加快去處理一啲造成衞生妨擾嘅事故嘅情況咁樣。咁而我嗰個移進入通知書呢，我哋今次呢就定為一個叫做有個罰則喺背後啦。咁我哋希望就通過呢個咁嘅方法，令到嗰啲住戶啦，有時佢間中可能都會即係都明白事理。咁佢哋都會肯咁唔想有刑責，咁於是佢哋都會俾我哋入，咁我希望可以加快到咯嚇。